Hello，我哋又翻嚟 Coolie Up Up Up。其實今日咧係咪唔同咗啊？我哋喺部車嗰度，我哋就揸車去一個 restaurant。但係揸車去 restaurant 之前咧，我哋咧就去唱歌，所以咧我哋咧就出發。我哋到咗啦，我哋到咗唱歌嘅地方。我哋仲喺部車，我哋要準備出去啦。我哋而家咧就帶你呢個 Wildwood High School。我依家喺登記啦，所以咧你要排隊。我出翻嚟即介紹啦。拜拜。我依家完咗唱兩歌啦。喺嗰邊嗰度嘅。OK， 好，咁依家去邊啊？我哋喺一個餐廳。Let's go。我哋等咗一個都未有夠呢個咩？你估佢等乜嘢咧？有咩 ？Strawberry shake。你而家等住1個鐘頭就翻嚟，好嘢！你依家唱歌要好耐，要1個鐘頭先得嘅。就我哋嘅 strawberry shake 首先我哋到咗 strawberry shake 下面。好正啊！石上面，strawberry 嗰個好食，但呢間咧就好食嘅。呢個我都唔知幾蚊嘅。哇！等佢咁大嘅嘢！哇！呢個咧係 blueberry 個 pie cake，但係呢個咧好味。我未試過，但係咧我哋就試咧一陣間。呢個咧係我哋 order 嘅。唔好講啦，食啦不如。食啦，快啲食啦！嗱，我哋就準備食啦。3層嘅噃。3層。遲下大家睇下。哇！好煙喎！試粒呢邊睇下咩味道先。呢就係藍莓，好腍喎！嗱，我哋咧就切咗啊！熱唔熱啊？上面有都唔知咩醬，食過呢張咧就反正啊，就係呢間咧就最正嘅3條嘢。嗱，我哋第2碟俾你睇下，哇！Chorizo 好食，我哋試下先。係咩嚟㗎？有腸係咪啊？仲有薯仔。呢個薯仔，咩味道啊？豬肉或者牛肉，我都唔知係豬肉或者牛肉，我唔知喎。第3碟啦，哇！正啊！我哋就攞呢條。
點入去。嗰度。呀！咁條冰，我條邊就得。好熱喎！好熱喎，好似。試下。驚唔驚？咩味㗎？有陳小北同一不同嘅酒，呢度少少黐條乾或者葱啊，呢度有少少芝士。咁你3個邊個最好味啊？呢個贏咗，我哋而家食啦。嗱，我哋啱啱食完，我哋就買咗單。你覺得邊樣好食啲啊？俾個 comment 我，或者 like 同 subscribe。拜拜，to Cody up，拜拜。